係多利魚定點咧？咁啊，定還是係里約龍門嘅一個寓意咧？咁啊，呢個不得而知啦。咁但係呢條自古以嚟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航道啦。咁啊，尤其是如果佢入去呢一個維多利亞港，咁有幾重要咧？咁啊，大家即係阿景文都熟對面有間紅色嘅建築物，係啊，一間廟。天后廟。係啦，呢間天后廟有啲來歷㗎喎。呢間天后廟咧就係由一位叫做即係姓鄭嘅人喺乾隆年間興建。咁佢就係話即係好著名嘅一位海盜鄭一嘅爸爸。咁啊，鄭一咧亦都係咧即係捉咗一位美男子咧作為佢嘅下屬。咁啊之後咧即係相傳就同佢有啲曖昧關係，連佢嘅老婆都同佢有啲曖昧關係。咁嗰個就係張寶仔啦。咁啊，所以咧張寶仔就算之後成為咗首領之後，相傳咧都接管咗呢一帶嘅一啲嘅要塞啦。咁啊，所以咧呢一個以前咧就因為有海盜喺度嘅一個嘅即係活動啦。咁啊，對面嗰座山雞婆山咧，咁啊喺海盜出現之後就叫做惡魔山。咁啊英國人嚟到咧就叫魔鬼山。咁啊，所以咧魔鬼山就即係係靈探熱點。你去過㗎？你撞過嘢我記得。係咩？我記得過㗎。你記得咁？哇！你記得啦？你嘅記性真係好喎。因為我冇去過呢個山，但我成日記住你係曾經去過嘅。咁但係對面咧嘅即係英國人嚟到之後啦，咁啊當然頭先我哋講過呢一個炮台最主要防衞咧就係19世紀建嘅時候防衞嘅對象就係英國同日本啦。咁啊喺對面咧亦都有啲即係之後嘅地方嘅國際嘅炮台啦，直至到日軍喺即係1941年12月8號偷襲珍珠港嘅同一時間咧，亦都係呢一個轟炸我哋香港啟德機場。我好中意睇呢段歷史嘅，因為點解咧？即係我哋細個教科書冇教啦。咁但係其實呢段歷史有好多無名英雄咧喺度奮力去保衞我哋依家叫做家嘅地方啦。咁啊，你知唔知嗰個兵力有幾懸殊啊？全香港當時嘅守軍加埋中國人啦、印度人啦，所有嘅軍英國軍啊、加拿大兵啊，我哋得13000人。但係日軍咧係我哋5到6倍嘅人數。咁所以基本上係冇可能，即係我哋叫做即係做一啲不可能嘅任務，但係我哋18日堅持咗18日先行動。咁啊，所以8號就即係佔領，即係開始轟炸啦，由新界嗰邊過嚟啦。咁啊喺之後就即係偷襲呢一個嘅即係醉酒灣防線成功之後，咁啊就跨過九龍北部嘅山脈就佔領埋九龍。咁但係咧佢哋就撤出啦，咁啊撤出九龍就嚟到大陸。咁當時咧日軍咧曾經多次想偷襲呢一個嘅香港島嘅，咁但係咧就俾白沙灣炮台啊呢度嘅附近嘅守兵咧就擊退啦，直至到咧係漏夜咧就坐啲船仔啊，因為日軍嘅戰火煙霧咧就向呢個北角至到呢一個範圍咧筲箕灣呢個範圍咧就登陸。咁咧喺我身後呢度咧有一個平台。咁呢個平台咧，其實當時咧就係我哋叫探射燈嘅一個嘅基地啊，咁啊有個好大型嗰啲探射燈照海邊咧，有冇敵船咁樣啦。咁咧就發現到咧日軍咧喺12月18號咧就準備咧坐呢啲船仔咧就過嚟呢一度就攻擊港島啦。咁於是呢個探射燈咧就用佢嘅探射燈就聚焦喺海上面嗰啲嘅船仔，就俾佢嘅英軍嘅同袍咧就去攻擊嗰啲嘅即係日軍嘅敵艦啦。咁但係話不敵眾係咪？咁啊於是咧到最後咧登陸喺呢度嘅日軍咧就走到嚟呢度咧就用手榴彈咧就抌落去呢一個嘅探射燈，所以2位工程兵咧就英勇送呢度就係呢個位置。咁啊，所以喺呢度咧，我哋就會深深感受到嗰個當時嗰個戰爭嘅情況。我已經喺場緊。喂。我哋又睇下有冇可能見到火柴人喺度？火柴人係啊，可以。好嘛？日光一發槍，係啊，隨時都射一個人發差嘅報身去火柴。咁試下咯。試下。教我咯。報晒睇下係嘛？我企出嚟，喂，佢真係響咗嘢喎！喂，真係有㗎。嗱，喺度食到啊！你唔好話冇㗎，出現咗頭先嗱，就喺嗱，就喺個石度出現啦。真係啦！喂，食多係飯，唔係冇㗎，唔係啊冇㗎，都係信。你試下聽佢其他位置都會唔會有呢啲？就係喺呢度，你頭先話英勇雙難喺呢度嘛？哦，係啊，淨係呢一個係咪？探射燈嘅位置。佢就係喺呢度出現咯。喂，唔係講笑喎。喺呢個附近冇喎，係鬆去嗰度先有啫喎。係喎，喺個位，淨係嗰個位啫喎。喺度咁咧，我都唔明啊！真係。睇唔睇到啊？你哋拍嗰個？我
影睇到啊嘛，有，咪就喺呢度咯。係啊。以前我戴眼鏡係因為我睇唔清，但而家我戴眼鏡係因為變大咗。視力自由，風格更自由，保守眼鏡唔再係限制，而係選擇。Lagi nyemir guys, lagi di salon, rambutnya 一直 dicat. 都喺度。哇！沿岸就冇㗎啦，沿岸冇啊。呢個係海關，旁邊係海關前開咪，你安心一份。 Lagi ngecat rambut guys. 係啊，我淨係見到奇怪真係。仍然喺度。Karena orang malas ya, nggak mau ngecat sendiri. Sebenarnya sih bisa ngecat, cuma aku sih orangnya malas. 唔係冇嘅日頭，啲營業主手都喺度啊。 Selamat siang semuanya, apa kabar? Ini tadi aku habis sarapan ya, habis sarapan di restoran, di salon, merawat rambut. Oke, sekian dulu video dari saya, dan tunggu video selanjutnya. Jangan lupa untuk like, subscribe, dan komen. Terima kasih, cus, bye bye. 一個。